姐姐，你係，叫早晨，咩名？我叫阿蓮。阿蓮，你係，今年幾多歲？今年48歲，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咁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個仔同埋一個女。佢哋幾多歲呢？個女咧17歲，個係，仔13歲，哦，OK，你喺香港做咗14 14年啦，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照顧老照顧老人家，人家係啦，照顧公公同婆婆係，都有嘅。係啊，而家照顧嗰個係公公，係啊，照公公幾多顧公歲啊？公，而家公公95歲，不過過咗身。啱啱過咗身，係係咪啊？係啊，公公識唔識行啊？佢而家唔識唔行，識行㗎係咪啊？係你要同佢沖涼、係推輪椅，係啊，跟住使唔使餵佢食飯啊？唔使佢自唔使，己食，佢自己食。換尿片呢？要要換尿片嘅。係啊，我見到你之前照顧嗰啲公公婆婆都係要推輪椅啦、換尿片啦，同埋幫佢哋沖涼㗎喎，係係咪啊？係啊，全部都係，係所以全部都好有經驗啦。係啊， OK，其實你係就9月份完約嘅，不過啱，公公就啱啱走咗，係啊，所以就提早咗完約啦。係 OK，你識唔識去街市買餸？我識，識嘅。係煮飯呢？煮飯就識，你識煮咩飯啊？咩餸啊？誒公公婆婆中意食啲咩餸啊？就菜咯，係煲湯啊，係，煎魚咯，哦蒸魚咯，都係啲簡單啲嗰啲婆婆係啊公公婆婆都係中意食呢啲。係啊， OK，咁而家公公走咗啦，你都係想揾翻照顧老人家嘅，你想照顧公公婆婆都可以，可以，係咪係？OK，要唔要翻印尼放假？係啊，我要讓我咧，我姑姐買咗機票俾我噶嘛，買咗8月8月14號機票俾你翻印尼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想翻去放幾耐啊？ 2個禮拜咯，放2個星期， 2個星期就翻嚟係繼續做嘢啦。係， OK，好啦，你驚唔驚狗㗎？我唔驚，不過我唔需要。你驚唔驚狗？不過你唔想要有狗嘅，係咪係啊係啊， ？OK，好啊，唔食豬肉㗎嘛我食豬肉，我咦係 Christian 嚟㗎， ？Kristen，係你食豬肉嘅食， ？OK，好好好好好，唔該晒，拜係啊，拜拜。拜。